歡迎嚟到芝林哥哥，我哋而家喺機場啊！各位小朋友大家好，又返到嚟芝林哥哥啦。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名古屋呢？今次我哋就去咗日本嘅名古屋玩咗8日7夜，除咗去咗水族館 Legoland 之外，我哋仲去咗世界遺產白川鄉合掌村，第一次感受到漫天風雪嘅感覺。不如一齊睇下我哋玩咗啲咩啦！我哋而家咧搭 lift 落去咧無人駕駛列車啊，係咪好快啊？過嚟睇下，有飛機啊，有個天空啊！Hello， 我而家上到機啦，喺出邊。呢個就係我哋架機啊，但係我哋架機喺呢度，喺咪度啊？呢度。冇咁快啊，喐得。名古屋係位於日本中部愛知縣嘅一個城市，人口大概有230萬。喺日本各個城市裏面排行第4，第一名係東京，第二名係橫濱，第3名係大阪。不過原來名古屋係俾日本人稱為最無聊嘅城市，到底係咪真係咁無聊呢？我哋一齊睇落去就知道㗎啦。Hello， 我哋而家咧離開機場，返到去酒店啦。我哋而家食嘢啦。第一晚因為我哋落機嘅時候已經好夜啦，揾到去酒店再揾完嘢食之後，芝林哥哥都已經夠鐘上床瞓覺，所以我哋就冇特登拍俾大家睇啦。嚟到第2日，因為今次我哋係自駕遊嘅關係，我哋一早就去咗租車公司拎車，拎完就出發啦。今次旅程嘅緣起係因為芝林哥哥話想玩雪，我哋計劃行程嘅時候，知道名古屋隔離嘅岐阜縣雖然唔係好似北海道咁響好北面嘅地區，但係因為受地形同埋日本海季候風嘅影響，所以每年嘅冬季都有非常多嘅降雪量，係出咗名嘅豪雪地區。所以我哋今次就揀咗嚟名古屋呢度啦。當我哋架車慢慢揸入山區嘅時候，睇到四周圍白茫茫一片，就知道我哋已經由愛知縣踏入咗岐阜縣啦。而我哋嘅第一個景點當然係位於岐阜縣嘅其中一個世界文化遺產白川鄉合掌村啦。落緊雪啊！芝林哥哥，Hello，我哋喺邊啊？名古屋。屋係咪隻屋啊？係啊，真係一個屋。我哋而家喺合掌村，白川鄉合掌村，落緊雪啊！你睇下。Hello。做緊咩啊？而家到第2日，我而家落雪啊，係。食緊嘢，喺白川鄉食嘢，好唔好食啊？好食。我飲朱古力嘅。世界遺產即係由聯合國教科文組織認可，係一啲對於全世界嘅人嚟講有突出嘅文化或者自然價值，需要我哋全部嘅人類一齊嚟保護嘅地方、建築或者自然景觀。今次嘅白川鄉合掌村就喺1995年嘅時候被納入為世界文化遺產啦。其他世界遺產包括有埃及嘅金字塔、羅馬競技場、智利嘅復活島摩艾石像同埋澳洲嘅大堡礁等等。而點解佢叫做合掌村呢？係因為呢種起屋嘅方法叫做合掌造，好似我哋合埋隻手掌咁，目的係為咗防止大雪壓爛屋頂，落起大雪上嚟嘅時候，能夠有效將雪濺翻落去地面。我哋頭先返咗酒店，而家出嚟食嘢啦。睇而家有啲咩？有扭蛋，同埋我考下你呢度係咩？呢個係雪鞋啊！落雪啦！耶！你個頭有啲粒雪，你係頭皮嚟㗎？
係平時我食嗰啲粥啊，熊貓食嗰啲粥嚟㗎。呢個係曬呢，乾咗啫嘛。其實日本人新年放粥喺門口，叫做門松，係為咗歡迎好運嘅神明嚟屋企，希望新嘅一年身體健康，每日都有好事發生。呢啲唔係跳1、2、3嚟㗎，係咩啊？蝦渠。渠嚟㗎。我哋食呢間啦，咁啊。去完白川鄉之後，夜晚我哋就住喺高山市啦。我而家行去酒店或者去買嘢啊！呢度係高山站。記唔記得我着住咗個雪鞋點樣㗎？睇唔睇到啊？睇到啦。呢度寫住名屋。冇寫住名古屋，但係有寫住飛驒高山。呢個寫住飛驒高山。我哋而家返酒店呢，浸溫泉。Hello， 見唔見到月亮啊？係咪好遠啊？行緊係個月亮。Hello， 我哋而家浸完浴啦。我哋而家介紹個酒店先啦。呢度廁所有人，有塊鏡喺度，仲有塊洗衣機。呢個叫咩名啊？呢個叫大眼雞。呢個有個床啊，超靚！有個台喺嗰度啊，有張凳啦。之後我哋個行李我閂咗窗簾布啦，之後有個電視啦，之後雪櫃，因為係木嚟噶嘛，所以嚇裏邊係雪櫃嚟噶，你擠咗甜品啊，陣間我食啊。OK。係啊！嚟到日本其中一個必做嘅行程，當然係要去便利店度買嘢返去酒店房度食啦。睇下我哋買咗啲乜嘢？我哋而家食甜品啊，睇下我哋有啲咩？你知唔知我哋而家喺邊度嘅一個地方啊？日本。之後呢，呢個呢係呢。雲呢拿味咧，仲有士多啤梨味。你可以喺日本買啊！你可以喺日本買啊，好好食㗎應該。你食一啖。牛角包嘅皮喎，泡芙皮嘛，牛角包皮咪咬多下未啊？拜拜，我哋而家瞓覺啦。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集再繼續同大家分享我哋嘅名古屋之旅啦。